今日我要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十仔係45年前一場工業意外大火受害者嘅家屬。我哋一家人呢，搬咗嚟大埔，只係1年多啫，就好鍾意呢個社區啊！但係冇諗過，而家每一次搭車都會見到呢啲畫面。喺45年前嘅一個下晝啦，就傍晚嘅時候返到屋企呢，就已經收到個消息呢，就係爸爸喺一場嘅工業大火裏邊呢，就係葬身咗火海。我唯一知道嘅資訊呢，就係其實爸爸呢係走出火場嘅，但係後尾呢，因為想救其他同事呢，就再入返火場，最後就冇出到嚟。而嗰場大火呢，係因為佢本身做嘅工廠就係叫做精工發品廠，咁喺嗰個年代呢，做一啲假髮啊，成呢係好出名嘅喺香港。咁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啲塑膠嘅嘢啦，所以一燒呢就有黑煙。另外呢，就係嗰陣時佢哋嗰個後門呢係完全鎖住嘅，所以工人係走唔到嘅。我錄呢條片主要都係其實叮咁多時間去分享翻由細個嗰陣時發生呢件事咧，係唔識疏導嗰個情緒嘅。咁亦都因為某啲原因嘅情況底下呢，就自細已經同其他同學啊嗰啲就講大話，就話俾人聽自己係爸爸仲健在嘅。因為屋企人都擔心嗰個年代會嘅，就係話俾人聽冇咗爸爸呢，驚會有人蝦我哋。咁但係呢個大話呢，我就 keep 住係咁喺度講，咁就其實一路講係好唔開心嘅。另外就係咁多年嚟都因為嗰次嘅傷心呢，就我學識咗抑壓情緒。因為既然都改變唔到個結果咯，再喊又覺得好似無謂，咁啊構成到後尾呢係有情緒病嘅困擾嘅。所以我拍呢條片最大嘅目的呢，就係如果你身邊都識人係發生咗喺大埔嗰次嘅火災遇難呢，你盡量陪佢哋多啲咯。千祈唔好咁容易講句好啦，都唔好再喊啦，都翻唔到轉頭啦嗰啲咯。要用幾耐時間去 cover 個情緒呢？人人都唔同。另外就係嗰陣時，我都會成日會後悔點解嗰一朝早我唔同爸爸講多幾句説話呢？咁我諗行過呢條路嘅人就會明嘅。更甚嘅，有啲時候家人之間係會有嗌交噶嘛，會有冷戰噶嘛。咁所以突然間一方離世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內疚、指責嘅情緒出現嘅。係陪伴，更多嘅陪伴，去令佢哋感覺到人間都係有愛。咁呢，就唯有只能夠用時間去沖淡咯。我爸爸嗰件事嘅最後嘅結局呢，就係都有告上到好似係法庭啊嗰啲咁樣，都係判咗係一個即係違規咯，即係唔應該鎖住個後門咯。亦都係喺後巷擺咗好多易燃嘅唔應該存在嘅雜物咯。咁最後即係少少公義都得到彰顯。